閒有得閒請你飲茶，哥哥。讚我唔夠。但係我都讚你啊，好講你啊，不如讚你。係啊，我哋打工啊，分分鐘唔喺度啊，人哋先揾係嘛？唔得啊！多謝晒你啦。用啊嘛。嗰啲氣泄晒出嚟。我真係爭一半氣啊！多謝晒，有啲你夾仔，頭先生嘢咧。燒油雞飯，我哋多一份先。啊，見到你站得咁樣，我係做多一輪咧，就抽咗俾我。好，多謝晒你小姐。好不好？我這就阿拉斯加吧，我會這種。雞少了再去我。呢隻隻。整個大嘅。好似今日冇琴日咁忙啊嚇。係啊，多謝晒。琴日真係做到，琴日3個都搞唔掂。係啊，琴日點解咁多人嘅？一個收錢，一個包嘢，一個斬嘢都做咗個幾個鐘頭。嗰陣間真係斬唔切，包唔到。蝦翅雞飯先好。蝦翅雞，真係。係一次過幾多次嘅？因為依家失咗憶都唔定嘅。有冇本身係搞到咁大？係。咁你呢個飯仔唔錯啦，可以收啦。多謝晒先生。換隻豉油雞。換隻豉油雞先好。40、50蚊。50，把它收了。有啦，還有啦。先影滷水店啊！一棚都大概。好。一個切雞飯，一個切雞飯啊！佢哋你問9月10號唔知搞唔搞掂啊？都拉唔着㗎。雞飯。
跟住有數未？入味。烏龍茶。跟住乜嘢話？呢個嚟㗎，攬仔。哦，再加條啦。阿姐半斤叉燒下，淋叉下。好，特色豬手啦，之後喎，我係嗰邊啊。特色豬手。你人多你唔快。好快啲一陣嚇。係佢。得啦，唔使斬咁大嚿嚇。細嚿都斬唔到啊！你想我斬細嚿啲，斬唔到邊？斬大嚿啲又唔得，係嘛？細嚿爛晒啊！你啲豉油雞係咪？半邊啊？細嚿。哦，一隻雞啊！嗰啲脆卜卜。哇！今日咁好嘢喂！我浸隻豉油雞。一隻啊？係。